Hello，醒神啊！咁多位，歡迎翻嚟今日短片。咁今日咧就有我嘅 homie Andy 嘅24年嘅 Acura Integra Type S 喺度啦。咁佢依個 colour 咧係叫做，佢依部車係 pretty much bone stock，原裝車胎係26、50、30、19，係 Michelin PS4S 19x9.5。呢度有個Type S 張喺前邊 ，Type S 獨有嘅 hood vent，Type S wide body， 佢都仲用翻之前 DC2、DB8 嗰一代嘅 Integra 嗰個 style 嘅 bumper， 即係 imprint 咗喺個 bumper 入邊。後邊咧就又有 wide body 嘅 fender flares， 有個 spoiler 喺度。咁啊，同 Civic Type R 一樣咧，都係中出3個 exhaust tips。但係咧 Type R 嗰個側邊嗰兩個咧係細啲嘅。咁呢個原裝咧，聽 Andy 講咧，就係 Civic Type R 咧原裝咧係 Pops and Burbles 嘅個 exhaust 嗰度。咁佢呢一部咧原裝就已經有㗎啦。呢個就係 Pops and Bangs 啦。咁就仲有 Brembos 啦。咁啊嚟到個 interior 啦。咁基本上都係皮啦，同 Civic Type R 比嘅話，咁啊 Civic Type R 咧佢就有原裝嘅 bucket seat 嘅，但係呢一個咧就冇嘅。呢個仲有個 headrest 喺度，咁中間都係 Alcantara 啦，咁啊有 rest stitching。門呢度咧仲有個 Type S 嘅 door sill， 咁啊鎖匙係咁樣嘅。咁同 Civic Type R 咧中間都係一樣嘅，冇咗中間嘅嗰個座位。變咗 cup holder。咁 Integra Type S 咧 ，instead of 嗰啲 Civic 入邊嗰啲布咧，呢啲都係皮嚟嘅，坐上去咧都幾舒服。OK， 咁入到嚟個 driver seat， 咁啊有呢個好有儀式感嘅 illumination Type S。好，咁翻到嚟個 dash 呢度咧，其實同 Civic 都基本上差唔多樣，就係 Civic 咧依個 honeycomb 咧一條龍過到去，咁呢度咧有嚿咁樣嘅嘢，咁個中間呢度咧又寫住 Type S 嘅 Alcantara 嘅 shift boot， 咁個 shift knob 咧就有啲皮喺嘅側邊嘅 electronic e-brake， 咁個方向盤咧就有個 Type S 喺下邊啦 ，perforated leather 喺3.9點同埋6點嘅周圍，上邊係 smooth leather。其實我係 prefer 啲 flat 啲嘅皮質嘅，呢個有啲濕，即係嗰啲 wet leather 咧，我覺得手感唔係咁好揸。OK，let's start up the car. Push to start, clutch in。有好多 drive mode 啦。咁呢個 dash 基本上就同 Civic Type R 咧係一樣噶啦。咁個 drive mode 咧就有 comfort、sport。同 Sport Plus， 跟住仲有 Individual Mode 啦，你又可以喺電腦入邊調節。咁啊，我哋就用 Sport Plus 嚟揸呢部車啦。係我唔記得咗 mention 咧，佢又同 Civic Type R 一樣咧，呢部 Type S 咧係冇天窗嘅。好，我哋出發。哇，有部 F430。Initial dot 個 clutch 都幾 light 嘅，所以 daily drive 咧係完全冇問題。我已經聽到啲 Pops and Burbles 啦。哇，個 shifter 都好 smooth。我係有揸過 Civic Type R 嘅，但係我總係覺得呢一個 shifter 而家呢個 initial dot 咧係覺得 Type R 嗰個 shifter 係好啲嘅。有 auto rev match 啦，哇都幾 torquey， 好似我呢啲咁樣嘅揸慣晒00年代嗰啲 K series 咧嗰啲自吸，呢啲真係好 torquey 好 torquey， 但係就係冇咗啲自然吸氣嘅聲音咯。auto rev match 真係舒服 ，daily 其實真係好舒服。咁個避震又唔會好似 Civic Type R 咁震啦。哇 ，Civic Type R 嗰套咧我揸過，真係好鬼硬。好爽。都有聽到
啲 turbo 聲嘅原裝。去到7000轉紅線，咁其實呢部車個 feel 其實都係幾 OK 嘅質量，唔算話太 cheap。咁佢當然係 Acura 啦，咁但係我總係覺得好多時候 Acura 車嗰啲質量呢，其實都唔係幾 on par with 啲德國車嘅，即係都係好塑料。但係感覺呢部車唔算話好塑料嗰種 feel 咯，係咯。咁其實而家過彎喺好低轉數就已經可以好成功咁樣出彎啦，因為佢真係好 torquey， 加上哇呢個 shifter 真係好用。但係 personally 我都係 prefer Civic Type R 嘅嗰個 shifter 多啲。唔知係咪因為個波的嘅 shape 呢？因為 Civic Type R 嗰個呢係 all aluminum 嘅，全鋁合金嘅。呢個呢係有啲皮喺側邊。呢個 shifter 有啲似06到11年嗰個年代嘅嗰啲Civic SI 嗰個波的。哇！真係好正 ，Turbo 車真係唔同。呢部車嘅馬力呢，原裝呢係高過官方嘅數據呢係高過 Civic Type R 嘅。有 Poppins and Banks。哇，爽！咁啲迫力都幾好啦，好快就剎得落嚟啦。咁個 downshift 就好智能咯，個 auto ref match downshift 真係 game changer 啊！自動保有。咁都唔算話好大噪音嘅，雖然今日都風幾大啦，所以你哋聽到啲聲音大呢係正常嘅。今日真係好大好大風。我而家先發覺原來都有 head-up display 嘅 HUD。唔知個鏡頭睇唔睇到 HUD 啦？咁個軚感呢，其實對於新車嚟講呢，都幾好嘅個軚感，唔算話好模糊嗰種咯。同埋都係喺呢個 Sport Plus setting 呢，都幾重嘅個軚感。咁啊，係咪嗰啲 artificially 嗰啲重呢？咁我覺得係有好大嘅成分喺嗰度㗎啦。哇！啲 turbo 聲，好4檔3檔，好 torquey， 真係好大扭力。咁啊 ，Andy 車主 Andy 都話啦，佢而家 keep it bone stock， 原汁原味，都唔想去改，就係因為個 power 係真係足夠啊！對於一個日用車，跟住上到嚟山呢，超車啊、出彎啊，完全冇問題。咁個 turning radius 就測試下啦。幾好 ，turning radius 都完全係一部日用嘅腳車呢，係冇問題嘅。咁啊，測試下個咩啦？舒暢，
靠住個地，爽。即係呢部車係好容易去開快㗎，因為實在太 easy 啦 ，It's too easy to drive。啊，落波幾鬼順暢。翻去 Comfort Mode 先，個 Gauge Cluster 從紅色都變咗藍色啦。咁啊冇咗咁多嗰啲 Bump-in Fake Audio 咯，即係嗰啲虛假嘅引擎聲，咁都幾舒服嘅。哇！部車完全軟晒，好 soft 咯，變得即係好舒適嗰種感覺。咁同 Civic Type R 嘅另外一個區別呢，就係所有喺美國啊啲 Civic Type R 呢，全部都係日本製造嘅。咁呢一部 Acura Integra Type S 呢，係美國製造嘅。咁我印象中呢，上一次睇個 MSRP 價錢呢，呢部車新車起步價係貴過 Civic Type R 大概7-8千蚊。咁我唔知道加州而家仲有冇加價咯啲 Civic Type R。但係如果冇加價嘅情況底下呢，我係會選擇 Civic Type R 嘅，因為呢部車實在貴咗咁多，同埋都唔係日本製造嘅話呢，唔係幾 like 咯。Electronic e-brake， 好，熄咗部車佢。咁呢，我覺得呢部車係其實真係 OK 嘅，幾好揸。就係價錢方面呢，如果係原價嘅情況底下呢，我會偏 Civic Type R 多啲咯。咁你哋就喺留言下方話俾我聽，5萬幾蚊美金稅前下，你會唔會揀呢部 Integra Type S 呢？或者你會揀 Civic Type R 還是其他車呢？ OK， 我哋下一段片再見，Peace out。